行都有。佢哋好似星期二有人賽啊嘛，係佢有2個鐘啊，呢個已經變1個鐘啊，book 唔到啊，搶唔到啊。係啊。咩巴16號啲人啫，還好啦，有1兩個叫準啲咯，不過小心啲啊，佢哋。佢有陣時，我見佢打比賽攝咗2個人啦已經。我聽講係就邊個阿力士講講緊呢個啊，一個進攻棒都2個。有一個係報銷添啊！嗰下係真係韌帶撕裂，攝腳攝到韌帶撕裂啊！要手背，好難搞。一出世太明顯啦！你仲要 thank you 嘅時候錄咧，你唔可以話佢有心，但係佢做唔到。我唔知有冇心。真係可能有啲嘅啦，佢冇。我都唔知，我都唔知。我打江門咯。咩話？我冇教啦，佢哋而家自己打。係啊，的確上係自己打，就我5分級。我覺得最難就係初做冠軍，唔係咩公開組甲組都已經壟斷咗。你公開組就邊個有外援咁嘅嘢，初組又真係全好嘛。所以所以初組嗰個，我覺得邊個攞冠軍嗰個，係啊係有啲外援啊、大學生啊、外東啊、菲律賓啊呢啲嘢，你冇外援。有時睇電視啊，睇啲靚一個賽嘅機會，一條線嘅機會，所以我覺得咁樣係都係大家個50-50係好啲。你打到你睇先一定係嚟嘅啦。之後點走啦？係啊，呢個勝負啊，呢個3-3。除非你對波係勁咯，對波勁驚你咯。最後一日先報名，你問我打唔打？我打啦，反正冇錯。係啊，今年攞第3個嚟，難打呢都多個 CP。正啊啲人，即係一部分啲聯盟咧，都係巔峰啊！今年9嗰啲都有波，成隊消息都有。有2隊小朋友啊， 3代有一隊係高中生啊，成年咯。係啊，嗰隊都唔難打嘅。但係你條線出線打邊隊都難打，同埋嗰時話咩係啊？慢慢係啊，就話好似話阿點講？但係嗰時今日輸好多，因為輸20零，因為佢哋啲後備唔同，阿主仔落咗去其實唔係好攞到分。係啊，我嗰時佢哋最係啊係啊，大家，跟住佢哋啲人咧又係成日後備。嗰時係佢哋澳大附中嗰個嘢，係啊，無端寫2球，點搞嘅？都見你要上㗎啦，呢位你要上㗎啦。
高級嘢㗎，阿輝神會拍自己入波㗎。佢接波定係電話嘅？佢係跟人先嘅。應該接波。係啊。佢追人㗎，啲人行緊過去啊，追嗰邊嘅。3分搞掂佢分神。防3分啊，嗰邊。
阿即係有冇報名啊？報名啊！練習啊！上籃啊！後籃上籃練習班。提早咯。半步。
轉化成助攻。Đấy, giờ hai đây. Giờ hai đây nè. Công an tập thể.
阿吉達。